除，仍然都係屬於香港嘅。呢度香港區嘅大陸前面呢度係接住珠海。大陸管轄範圍嚟嘅。澳門機場啊嘛。香港機場啊。未出境啊。大橋啊。以前仲要有個所謂禁區紙，俾多幾百蚊啊！哎呀，咁樣好慘嘅。香港去澳門150蚊，消毒嘅車，有啲噴霧。前面就係珠海啦。呢度係珠海。啱過咗嚟食一間潮州嘢，266蚊一個套餐。你會唔會續座嚟？咩續？而家入油。烏合海鮮街。石盒個盒啊！呢度邊度嚟㗎？刀哇，好大啊！呢邊。刀盒仲大過白藤頭喎。未聽見過。3代竹後。到時啊，食咗咩好啊？甜豉啊，甜豉啊，食幾度好咯？唔食啊，你唔屙夜尿啦。嚇？屙夜尿啊？唔屙夜啊？嚇？哇！呢度盛產嘅生蠔啊！哇！10蚊一隻大閘蟹，15蚊一隻。金股啊，嚟高級啲啊！金股咧，咁大隻幾年賺唔到錢，係喎，好深啊！當然。對，是啊。一隻同你啊，2隻點嘅啊，會唔會好麻煩？蒸蛋。